都係中距離跟隨啦，唔開手機錄音啊，就用呢個錄音啦。要帶都帶翻啦，因為一樣可能玩埋嗰邊條雪地啊，拍雪景。呢條仔多謝你啊，咁幫手啊！你睇下旁邊幾得意，耶！哇，淨係呢個鎖匙啊！踩到嘅，耶！哇，咁辛苦上嚟就係為呢一段片都抵啊！啊，就係呢個湖啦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個海嚟嘅喎，呢個下邊海嚟嘅。哦，開咗呢條仔就梗係兜一兜啦。呢度唔落去啦，落咗去踩翻上嚟啊嘛。就係咁依喺呢個位度打個卡啦，轉個圈。哦，呢個真係打卡位嚟嘅喎，真係。咁啊睇，洗一洗出去咧。呢條唔係路嚟嘅，呢條打卡位嚟嘅。好，耶！一陣又要推翻車上去啦，踩都係一踩得上去嘅。Follow， 幾靚風景呢度。踩到埋去嘅，不過冇啦，好想 pad 啊！話體力唔係幾好，呢度起腳啊！由嗰邊兜翻上嚟，睇下兜唔兜到。哦！試一次雪地，好，為拍片，推車就推車啦，唔到。咁樣就冇得踩噶啦！好，完成。唔到。咁樣就冇得踩噶啦！好，完成。睇到個窿啦，隻腳噗一聲跌咗落去，呢條仔應該影到嘅，就係咁啊！玩雪地啊！好，再踩一次雪地，雪形隧道。不過呢次逆上斜喎，可能會吃力啲啊！都 OK 嘅。升到張凳最高好力啲啊嘛！凍啊，都有啲。
你睇下旁邊，雪地嚟嘅，踩到嘅，逆上添嘛，上車都踩到啊！哇，前面風景幾靚，為呢條片啊，好踩翻過去，見下呢條仔 follow 到 ，follow 埋啦。唔好怪啲車葉聲啊！耶！係上去第一下麻煩啲，跟住冇乜嘢嘅，因為要高啊，佢啲雪就難溶啲啊！個地下個倒影好得意啊，嗰個陰影。衝過對面，要推翻車上嚟，我唔玩啦，唔玩啦！頭先拍咗個段片夠啦，最多呢度踩長啲啦，早啲開始上雪地啊！踩到嘅，唔係好跣嘅啫，千祈唔好大動作，擺牌。耶！踩翻過去嗰架履帶車嗰度，咦？我話想上一上去嘅喎，但係冇帶 pad 喎。算啦，喺呢度講翻嚟啦，冇力啦，哇！爭啲嗰嚿石有少鎖頭嘅嫌疑啊！哇！隻腳有少倒倒地啦，又唔好太癲啊！仲有長距離翻屋企啊，雖然就主要落車啊。千祈唔好，你睇下旁邊幾得意，耶！哇，淨係呢個 sauce 啊，踩到㗎，耶！哇，咁辛苦上嚟就係為呢一段片都抵啊！啊，就係呢個湖啦！咦，唔係喎，呢個海嚟嘅喎，呢個下邊海嚟嘅。哦，開咗呢條仔就梗係兜一兜啦。我係咁意喺呢個位度打個卡啦，轉個圈。哦，呢個真係打卡位嚟嘅喎，真係我睇。洗一洗出去咧，呢條唔係路嚟嘅，呢條打卡位嚟嘅。好，耶！
一陣又要推翻車上去啦。哦，都 OK 嘅，凍啊都有啲，你睇下旁邊，雪地嚟嘅，踩到嘅。逆上啫嘛，上車都踩到。前面風景幾靚，為呢條片啊，好踩翻過去，見下呢條仔 follow 到 ，follow 埋啦。係上去第一下麻煩啲，跟住冇乜嘢嘅，因為要高啊。佢啲雪就難溶啲啦，踩到嘅，唔係好跣嘅啫，千祈唔好大動作，擺牌，耶！踩翻過去嗰架履帶車嗰度，咦？我話想上一上去喎。但係冇帶 pad 喎，算啦，喺呢度落翻去啦，冇力啦，哇！爭啲嗰嚿石有少鎖頭嘅嫌疑啊！哇，隻腳有少倒倒地啦，又嚟個記錄先。頭先影下冇電啊，咁啊靠下呢條仔啦，喺呢度兜咗一個圈，但係都幾好笑嘅。喺頭先踩落嚟嗰度咧冇電，所以過石頭嗰度影唔到啦。咁啊喺呢度打張卡先啦。但係最得意咧呢架嘢係竟然後排位冇鎖，但係佢其實係咪用鎖仔先至可以鎖到嘅咧？嗱，冇鎖啊，可以入去休息啊！哇，有啲好嘢喺裏邊嘅喎，可能前門都冇鎖喎，因為呢度要落鎖嘅喎，係咯，呢啲全部冇得鎖，要落鎖頭先鎖到嘅，唔關我事啊！我冇搞過啊，拍咗片有記錄嚇，打卡先啦〜